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收睇午间总结，同大家睇睇内地股市半日嘅表现啦。咁见到内地股市今日升幅咧都有1%嘅，上证指数升幅系1.6%，系收报喺2961点，升咗47点。深证成指方面升幅1.32%，系升133点，中午收报喺10289点。沪深300指数啦系升1.37%，升42点，半日收报喺3173点。至于创业板指数升幅0.78%，系升17点，中午收报系2191点嘅。一节嘉宾请嚟郭 Sir 同我哋总结下半日嘅中港股市啊。郭 Sir 你好，系你好。郭 Sir 见到今日个市况方面咧，就受住内地最新公布嘅经济数据所左右噶。咁大家都好关注咧，就系工业个生产值啦，咁同埋就系第四季同埋旧年全年个 GDP 系点样样啦。咁啊，当然见到个数字咧系唔系咁好噶，因为保唔到个七啦，而且系创咗咧25年嚟最低嘅经济增长啦。咁旧年嘅 GDP 咧全年增速系6.9%啊，而第四季咧系6.8%啊。咁其实系符合预期嘅，你睇翻呢个数据出到嚟啦，市场都睇得好淡啊！啱啱贴住个市场预期，系咪都令到市场咧，即系冇一个震惊啊，或者系太大嘅负面因素，所以个市况都有觉得弹翻上去咧？嗱，中国嘅 GDP 咧，一年嘅规模咧，而家系有成10万亿嘅美金，系属于一个天文数字。喺呢个咁高嘅平台，你仲要维持6.5%嘅增长，系好难好难噶。咁一路以嚟咧，中國經濟都係靠出口、內需、固定投資呢三個板塊。我哋試下逐個睇啊。嗱，先講固定投資先啦。嗱，早幾年咧就高鐵相關項目咧就推得好犀利，內房嘅發展更加唔使講。今日嚟，但係嚟到而家呢一分鐘，你再要求有咁高速、咁大規模嘅發展咧，係好難噶。相反嚟講咧，內房咧有4-5線城市咧，唔少嘅庫存咧，正在係諗辦法去慢慢係。即係解決嘅，咁至於出口咧，你話好早期咧就出口對經濟貢獻係好顯著嘅，但係嚟而家呢一分鐘冇廉價土地，冇廉價嘅勞工，而且人民幣匯率就高企，即係出口貨品根本上冇太多嘅競爭優勢。喺咁嘅環境咧，出口對經濟嘅貢獻咧，其實亦都唔能夠同以前相提並論。就因為咁樣咧，所以人民幣嘅匯率咧都有一個再進一步下調嘅必要，從而咧係刺激個出口啊嘛。咁啊，最大嘅板塊當然即係睇得個內需啦。14亿人嘅中國需求係好大，唔理你衣食住行、家電、醫療所需求涉及嘅咧，都係天文數字。不過咁，舊年股市咧幾輪嘅下跌咧，財富效應大部分被蒸發咗噶啦。咁如果你話賺到錢嘅，大家就買車啦、食嘢啦、買衫啦、去消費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輸咗錢嘅，各方面咧，你可能都會慳啲使，咁你對嗰個內需點可能唔造成一定嘅負累啫？簡單啲講，喺咁嘅大環境大氣候之下咧，中央政府除咗係用政策去刺激之外咧，例如好似再進一步下調銀行準備金或者減息，咁呢個梗係有幫助啦。但係你要維持一個高度增長嘅勢頭嘅話咧，其實唔容易嘅一件事，即係話咧。經濟如果你話去到6或者6.5%，其實已經係相當之難得㗎啦。咁如果你話要求一個好似早幾年咁樣，哇咁高速嘅增長咧，我諗就唔係咁容易嘅一件事啦。況且外圍嘅股市不斷下行，外圍嘅經濟亦都欠明朗，全球嘅資源價格持續下跌，因為需求放慢啊嘛。總嘅嚟講咧，氣候咧，我諗唔會再好似早幾年前見到咁暢旺噶啦，所以中央政府咧往後就算要推更加多嘅政策出嚟咧，面對咁大環境大氣候已經開始逐步放慢咧，其實有少少咧係事倍功半嘅。咁啊，市場嘅反應咧，我相信咧一早已經係有少少睇得到噶啦，包括 A 股一早已經跌咗落去，最低見過2844，恆生指數琴日曾經見過19195点。甚至乎美股都跌到16点留下，即係話咧市場咧一早已經係預咗你經濟放慢帶嚟嗰個隱憂噶啦。咁啊，當然知啦，幾時先能夠咧回復翻一個明顯嘅增長勢頭咧？我相信要時間，絕對唔係3朝2夕可以做得到噶。未來一段長時期咧，市場仍然都會係喺避險情緒持續升溫之下咧，喺一個低成交之下進行一個反覆而大遠嘅，唔係淨係講 A 股，港股亦都如是，歐美股市亦都同樣喺度咁樣。
因為大家都擔心咧經濟嘅前景咧係會越嚟越差，所以變咗咧資金咧係暫時嚟講咧可能係高度拍埋去美債嗰邊避險，一個風險為立，逐步收勢之下咧，資金係唔情願咧係作任何投機性嘅吸納噶，直至到咧個市況去到一個比較低嘅水平，咁啊喺估值嗰方面咧真係都比較有少少偏低嘅感覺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由於直播率係比較偏高，錢先至會慢慢再流翻入股市。以而家嚟講呢個水平，我覺得都仲係未夠平，解釋得到點解港元匯價近期嚟講咧都持續咬住7.8呢個高企咧，就係呢個原因，錢係走緊出嚟嘅。好啊，郭 Sir， 我哋今日咧見到香港方面啦，其實最憂慮咧資金流走嗰個因素係咪因為啦，即係市場方面咧炒唔到個人民幣，所以轉移目標咧去咗炒港匯咧？你睇翻港匯流走，即係港匯偏弱嘅因素係咪都反映個資金咧不斷流走喺香港流走啦？咁嚟緊個影響會係點樣樣？股市係咪短期內都冇乜支持啊？第一，錢咧係流走呢個係事實㗎啦，唔需要爭辯㗎啦。其實錢嚟錢去，我哋見得多。嚟嘅時間，你港匯咪強咯；走嘅時候，港匯咪弱咯。咁啊，但係你話會唔會係人民幣嘅貶值咧？有國家隊喺度維穩啦，政策扶持啦，不如唔好追擊人民幣，追擊港紙啦。其實港紙你追擊唔到啊，因為香港同美元有聯繫匯率啊嘛，有弱方保證，亦都有強方嘅保證。係佢有條件升到上去強方保證，但係咧。你要逼到呢個聯繫匯率入邊咧，我諗咧呢個近乎係冇可能嘅一件事。所以有啲朋友問我：喂，而家可唔可以將啲錢咧存入美金？你存入美金同揸港紙一樣樣啫嘛。你因為有個聯繫匯率喺度啊嘛。我唔覺得咧一輪嘅追擊咧，或者一輪嘅投機性嘅炒作咧，係會逼令到聯繫匯率咧係有變。相反嚟講咧，香港嘅儲備又好豐厚。如果喺而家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就算港元對美元的匯率再進一步下跌都好，我不覺得會是影響到聯繫匯率。當然知啦，如果港元匯率再進一步下行的話，會刺激到拆息會上升，那呢個利率就有機會略為抽翻升。最多看法都是咁樣嘅啫。咁啊，至於你話咧，啲國際炒家會不會是大規模咁樣啊，去再進行一個匯率方面的炒作呢？其實環球我哋見得多啦，馬來西亞、歐羅啊，以至 yen 啊等等咧，任何嘅地方咧都會有資金嘅匯聚。咁啊，資金嘅匯聚一係就股票嘅投資，一係就匯率方面嘅投機啦。這個我哋見得太過多啦。不過就港元同美元嚟講咧，根本上就唔存在咧投機嘅炒作嘅空間嘅。係點數都有一個闊度，如果你壓大嘅話咧，一定有少少嘅炒作。但係你話大方向嚟講咧，冇大方向。始終有7.8嘅聯繫匯率喺度。係，咁郭 Sir 你睇翻啦，即係如果長久以嚟啦，美元同港元嗰方面嘅 spread 咧拉闊咗啦，會唔會都令到香港啦喺一個唔適合嘅時間啊，或者係環境之下加息，跟住對香港嘅經濟造成一個打擊啊？有機會，有機會，真係有機會，未必跟到美息，但係咧，當你嗰個香港嘅匯率如果跌到一個比較接近7.8。4.85嘅話咧，即係去到強方保證嘅話咧，唔排除咧喺資金需求之下咧，嗰個拆息咧係會進一步飆升。咁嗰一刻嚟講咧，銀行真係有機會咧係加息噶。咁但係無論點加都好咧，都唔會太過多噶啦，唔會係幾厘嗰啲噶，唔會噶，唔會噶。因為美息都仲係相當低噶嘛，直到而家呢一分鐘，聯邦基金利率都係0.25到0.5厘，市場嘅資金一樣係好充裕。所以就算個利率真係有機會向上調嘅話咧，其實帶嚟嘅實質嘅衝擊咧，我覺得唔會太大嘅咯。咁啊，一旦股市去到某個低位嘅時間咧，有一定嘅直播率，啲錢又會翻翻轉頭嘅啦嘛。所以嗰個匯率咧，只係顯示暫時資金咧係逐浸抽走，這個只係暫時性嘅現象嘅啫。其實資金嚟資金走，我哋見得太多嘅啦。因為香港冇外匯管制噶嘛，有個機會揾錢，有機會直播率，啲錢自然會翻轉頭噶啦。無論點都好啦，
自己都做翻風險管理就比較好啲。嗯，明白呢次嘅負面影響未必太大，大家都唔使過分擔心。睇下恆指而家仲收報嘅表現啦，係收報喺19,386點，係升咗149點，升幅0.78%。國企指數升幅超過1.5%，係升125點，收報喺8,260點，半日成交427億。咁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同國Sir都傾到呢度，轉頭有其他嘅直播環節。